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我哋今次咧係飲呢個咧冰加水落去啦，睇下係咪真係好冰嘅先。最好涼嘅啦！呢個咧我加咗好多冰落去咧，佢就越凍越好凍噶啦。聽你啲聲音咪，仲有好甜嘅，你哋快啲自己試下啦！如果你哋而家睇到呢個 channel 嘅話，快啲落去試下噶啦！我都試咗好耐。你飲落去咧，之後你嗰啲水咧，接到牙齒咧，好冰嘅，好冰嘅。所以咧，你哋要咁樣飲啊，就唔會切咗啲牙齒。之後咧，呢個咧又凍啦。你睇下咧，我個杯咧已經咧，佢啱先喺度流水啊嘛，所以咧我攞個紙巾喺度係好透明噶啦，掂唔到個冰噶啦。我加咗好似上啲冰咧喺上邊啊，呢度好多啊。你睇下邊呢度都有㗎呢啲啊，就會轉啦。我俾大家睇下入邊先，大家等我陣啊。你睇下幾多冰，所以咧你哋要落咁多冰咧就勁凍嘅啦，同埋啲封面都係好凍嘅。一擺隻手指落去咧係勁凍，好痛嘅。你擺咗2天嘅時候咧，之後你感唔到咁樣咧，即係會入醫院嘅。我有試過，繼續飲先。真係好冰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日都講到呢度噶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講第二樣嘅嘢食啦。你喺下邊度話俾我知你想食咩，之後我就會我會抽邊個人嘅嘢食啦。好啦，今日風浪嚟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訂閱，拜拜啦，拜拜。